Hello，我見到啲家長都好多都問呢一個書包，呢一個係Free of Norway Expand 嘅第二代嚟嘅，係啦。咁佢都問究竟呢個尺寸嘅問題啦，例如可唔可以擺到 F4 啊咁，所以我而家特登拍咗呢段片咧，希望俾大家更加了解呢一個書包嗰個大細啦，好唔好？咁就第二代同第一代嘅分別咧，就係呢個第二代咧喺呢度側邊係做咗一個彈弓，一個橡筋嘅一個水壺位，係啦，你呢度可以放遮放水壺嘅，係啦，咁樣呢度都可以放嘢嘅，木桶笛啊、水壺啊都可以放呢度。咁另外咧，中間呢個大格咧，其實係放水壺㗎，都係。咁其實第一代嘅時候，佢冇側邊呢個水壺位，水壺咧就係放中間㗎啦。咁睇下家長你啦，因為如果俾我咧，我就會想放水壺喺中間嘅，因為個重量孭起上嚟嘅時候咧會平均啲，因為水壺重㗎嘛。咁你放咗喺側邊嘅時候，你又放書，咁個重量咪會歪埋一邊咯。咁所以都視乎究竟，即係你都可以衡量究竟你中意放喺呢一度，定係放喺側邊呢個格嗰度咯。咁呢度除咗放水壺之外，呢個位置咧可以放食物盒，即係小式嗰啲食物盒啦。咁樣，然後咁樣嘅可以生。嗱，另外呢個間隔咧就係俾小朋友放啲垃圾嘢嘅，即係可能學生證啊、紙巾啊咁樣都有個扣咁樣咯，都有個暗格喺度。放啲小嘅物件，呢個係改良咗，第一代嗰個係比較難，即係難攞嘢。係啦。咁佢另外就背脊呢度呢個膊頭位可以調校啦，有胸扣啦，亦都係呢度有個腰扣啦。腰扣呢度都做咗個 pad， 好舒服嘅，即係可以貼住小朋友個 hip 位。跟住就呢度都可以放一啲可能八達通啊，或者學生證啊，一啲小嘅物件喺呢個位置啦。係啦，咁下低呢度咧有個拉鏈。咁呢度咧，每一個 Free of Norway 嘅袋都會有㗎啦，就會跟一個 rain cover 嘅。咁咧就咁拉開，呢一個咧係可以拆出嚟嘅，都圈住嘅啫，圈住可以拆出嚟。跟住咧就佢攆住嘅，咁就成個笠咗，落雨嘅時候可以成個笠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唔係個個品牌都有雨冚啦，呢個 rain cover 啦，同埋好多咧都係同個書包分開嘅。咁即係書包還書包，雨冚還雨冚。呢一個係叫做一體式啦，佢連住嘅，咁變咗小朋友唔會唔見，同埋一攞出嚟一拉上去就用得啦。咁啊，貼住個書包。咁啊，孭起上嚟就係咁，咁笠住成個連個底都可以 cover 到。咁用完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慢慢拆咗出嚟，呢度拆咗出嚟，咁就晾乾佢啦。咁呢個可以拆咗出嚟，嗰啲都係條繩。呢個位其實都可以愛嚟擠啲嘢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你買書包咧就會送多3個呢啲魔術貼啦，咁可以換嘅，係啦，啲小朋友可以揀佢中意嘅款換。咁平時呢嚿嘢可以唔帶嘅，咁就唔好帶啦，因為書包好重嘅真係，咁啊擺喺屋企啦，有需要嘅時候先用。咁呢個開口位置做咗防水拉鏈嘅。咁本身Free of Norway 所有布料咧都係做咗防水即係會線水㗎，係啦，線水嘅。咁當然你話如果好輕微雨嘅，你其實唔使落 rain cover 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好大雨，你又唔想整污糟個書包，就可以考慮攞個 rain cover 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另外 expand 啦，咁梗係可以擴大㗎啦。呢個款係由20升
去到擴大去到25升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度有個拉鏈位，咁一個 U 字形嘅 shape， 好似啲篋嗰啲咁樣啦。因為拉大咗呢個尺寸，我幫佢度下呢度。大概拉大咗之後，你多咗5 cm 度啦，係啦。本身呢個底咧大概有17 cm， 高咧大概我諗36左右啦，36左右。闊咧大概25 cm， 係啦。咁呢個尺寸係真係非常之適合小一。尤其是係小一唔係太高大嘅小朋友，孭上身係唔會真係變相過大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咧，亦都會有家長話啊，咁細個書包擺唔擺得落嘢嘅咧？咁我而家就示範擺啲書落去。before 擺啲書之前，我就開下裏邊個間隔俾你睇，係咁嘅。個口非常之大，係方便啲小朋友攞嘢嘅。呢一個係改良咗嘅，第一代個口係冇咁大。咁啊，裏邊咧係咁，裏邊而家有個水壺啦。咁啊，有兩格嘅。呢啲格咧全部都係有 padding 嘅。咁如果變相小朋友要帶 iPad 返學嘅時候咧，擺 iPad 啊、laptop 啊都可以擺呢個位置冇問題嘅。同埋咧，越重嘅書咧，越擺喺後邊。呢度有條橡筋，但係咧，我相信好少小朋友會理佢噶啦。呢條橡係俾佢箍住一啲重嘅書，等到佢咧，如果冇乜書嘅時候，就唔好喺裏邊攞，因為始終呢一個咧係拉鏈嘅書包，變相咧佢冇索繩書包嗰個卸力咧做得咁容易嘅，即係啦。因為除非呢個書包好闊，但係唔使擔心噶啦，喺香港傳統學校。係會擺滿晒㗎，有啲書喺度，擺咗書個高度喺呢個位置 ，OK， 即係都係綽綽有餘嘅，係啦，唔使擔心話唔夠高個書包擺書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咧，亦都有啲家長問：我學校有啲 A4 嘅高打要擺㗎，因為而家仲係有啲好傳統嘅學校用啲 A4 size 嘅工作紙嘅。咁呢個擺落去個書包度。咁咧係由於個高度啦限制咧，其實係佢係可以擺到入去，但係個角咧係會有少少要接咯。咁但係其實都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可以閂到嘅。係呢個頭先呢個橡筋位有啲咩用咧？我哋個書包咧。都係會有一個同款嘅筆袋，係啦，同款筆袋呢個應該唔係呢個，不過我嚟做示範啫，係啦。咁咧佢可以咧擺呢個位，呢個橡筋就係俾佢攝呢個筆袋㗎啦。咁睇下考慮下有冇配埋，因為其實呢一個筆袋咧。呢個亦都可以配合佢嗰個書包嗰個魔術貼啦，可以第時換翻自己個名都得嘅。我哋其實有個 service 係幫整呢個襟章係自己名嘅，係啦。呢個筆袋其實都好好用㗎，擺到好多嘢，咁佢又唔係太重，係啦，即係夠晒用㗎啦。漿糊筆啊、鉸剪啊，呢度攝啲筆啊，跟住咩都得啦，係啦。咁佢就係一套嘅，同個書包跟翻個顏色嘅。呢個書包咧，佢係半軟半硬嘅，佢可以企得嘅，咁就變相執書包係非常之方便。係啦，如果有問題可以再直接聯絡我哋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。Thank you。